咁至於播片嘅方面咧，ECPC 咧，咁亦都內置咗一個播片嘅程式啦。咁但係我就唔中意用佢嘅，我中意用 VLC Player。咁因為佢會播得順啲。咁我播一段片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咧就因為用緊Super Talent 嘅64GB 嘅 SSD 啦。咁其實已經 format 咗 NTFS 嘅系統㗎啦。咁但係佢喺呢個 ECPC 裏面咧都可以 read 到呢個 partition 嘅。咁我播段咁我用 VLC 嚟播。咁其實都幾順暢嘅喎，720P 嘅片。咁可以睇到啦，咁 ECPC 係一個幾好用嘅系統啦。咁已經有齊晒好多常用嘅軟件啦，亦都可以好容易咁安裝一啲軟件落去嘅。咁譬如我可以裝一啲遊戲嘅軟件啦。呢個就係企鵝食魚嘅軟件啦。咁呢個軟件咧喺華碩原裝嘅 Linux 咧都有提供嘅。咁或者可以裝翻一啲模擬器啦。譬如冒險島啊，呢啲紅白機遊戲咧都可以玩到嘅喎。咁至於 DOS 嘅遊戲咧，咁我哋可以裝翻一個 DOSBox 嘅模擬器啦。咁就可以將啲 DOS 嘅遊戲擺喺一啲資料夾度啦，跟住咧就用翻一個 command 嘅指令去做翻一個掛載動作啦，咁就可以玩到 DOS 嘅遊戲㗎啦。咁玩完咁多嘢之後，而家試下熄機啦，睇下熄機速度係點樣啦。咁我撳翻 shutdown 啦。咁可以留意翻開關掣嗰粒燈幾時熄啦。熄咗機啦喎，咁速度都算 OK 啦。咁以一個 SD 卡嘅系統上面嚟講，咁今日我就為大家介紹咗 ECPC 呢個系統啦。咁佢嘅功能咧，其實都唔會比 XP 弱嘅，咁而且好容易咁用啦。咁作為一個secondary 嘅系統咧，咁亦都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咁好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時間啦，拜拜。